大家好啊，我 Alan 啊，咁咧今日咧我會講解點樣做一個1分鐘嘅 Open Range Breakout。咁我首先咧有兩個工具啦，第一個工具就係 Level Two 啦，睇到啲掛單啦，即係代表紅色同埋綠色呢條線就代表依家個市價啦。咁紅色嗰啲代表有幾多買家願意用一個高啲價錢去賣呢個股票嘅。綠色嗰啲就代表有幾多買家用意願一個低啲價錢去買呢啲股票嘅。只要個市價一去到咧嗰啲位咧，咁佢就會自動執行嘅啦，啲市價係啦。咁右邊呢一個係一個睇圖嘅軟件叫 TradingView 啦，咁可以做一個回放嘅功能嘅。咁我今日親身示範點樣做一個我尋日真係有執行到一個交易。咁就首先就要校翻1秒啦，嗰個對翻啦，9點30分開始，OK 咁就嚟噶啦，OK。咁大家會見到咧嗰個 level two 咧，好明顯係上邊多單過下邊嘅，係啦。咁嚟一個回放先啦，咁就可以開始啦。咁呢邊就快啲，咁對一對翻啦。呢個1分鐘圖嚟㗎，大家留意下。咁呢個陰陽燭。咁呢條支持阻力位咧係本身冇嘅，呢兩度都冇嘅。尋日收咗市先畫上嚟，咁我當模擬翻尋日啦。咁你會見到1分鐘喺呢度啦，咁校翻1倍啦。咁我咧就模擬去，我當個本金係大約係10萬蚊美金啦，risk 1000蚊，即係入嗰個位距離嗰個止蝕嗰個位係每股係大約係5蚊度啦。咁5蚊即係1000蚊 risk 即係入200股啦。我當有10萬蚊，即係七八十萬，咁你係咯，咁你七八十萬都做生意都係差唔多呢條數啦。當玩股票你又勁，咁你玩股票咁可以睇下呢個 trade 賺到幾多錢啦。OK，咁等佢一突破呢個位咧，就買入噶啦，係啦，咁買入啦，止損 set 翻喺一個比較係 VWAP 低少少個位，係啦，set 咗佢啦。Take profit，我哋見到咩位置有大單咧？430有啦，425有啦。咁我哋可以咧選擇 set 喺425左右去 take profit 啦。呢度都有1:2個 R 啦，係啦，即係大家會見到嗰個係都唔止1:2添啊。輸就輸600美金，贏就贏1700，係啦。咁呢邊係要校翻快少少咯。咁做咗一注啦，咁2分鐘賺咗幾多錢？2分鐘係賺咗1000幾美金啦，當你10萬蚊本，即係2分鐘賺2000美金。你一個禮拜啲人開工一個禮拜呢啲數差唔多啦。OK，咁我哋咧亦都可以做一個1分鐘嘅 ABCD pattern。突破係此其一啦，ABCD pattern 等佢回翻近 VWAP 嗰啲位，可以再做多個交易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咁俾啲耐性啦，較快啲啦，5倍啦，呢邊又5倍啦。當佢回到呢個位，未必一定回㗎，即係如果回到去呢個位，我哋可以加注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上唔到喎，陰好似都唔係好上到喎。咁我哋可以考慮去加注啦，差唔多見到呢條線嗰陣時，因為大家見到個 level two 都係上面多大單，下面冇乜單，上面多大單係反而會升啊，反邏輯㗎呢樣嘢。
俾少耐性啊，冇急啦，最緊要炒股。差唔多掂到呢啲位就可以加住噶啦，一定係咁。Stop loss 就 set 翻9 EMA 呢啲位低少少啦，因為9 EMA 係一個支持位嚟嘅，係啦。咁啊 take profit 個位咧，咁你可以直接 set 喺430左右嘅，因為嗰個大單喺430咁樣咯。呢度見到好靚嘅一個 A、B、C 啲 pattern 升到個高底，急升慢回，掂到支持位有反應，再升翻上去，係啦，咁樣咧就完成咗一個交易㗎啦。10萬美金本，睇下賺到幾多錢先。停一停啦，呢度講緊係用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分鐘，15分鐘就賺咗3774美金，即係大約係3萬蚊唔到啦。咁啊，都十分唔錯噶啦，係啦，幾好嘅。